而喺榮格嘅使徒嗰度呢，其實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相遇啊，就係同另外一位大名鼎鼎嘅心理學家，甚至被稱為精神分析之父嘅弗洛伊德相遇咗。哇！跟住呢兩個人呢，簡直係一見如故啊！據報呢，佢哋連續傾咗13個鐘。弗洛伊德仲覺得榮格呢，就係傳承佢衣缽嘅人啦。咁但係好可惜咧，當然係好景不常啦。有睇精神分析史嘅朋友咧，都可能會聽過，就係弗洛伊德咧同榮格咧之後個關係咧係決裂咗嘅。咁嗱，關係決裂咧就有好多原因嘅，好多閂埋門嘅嘢咧，當然係得佢哋先知啦。但係作為後世嘅我哋咧，可以聽一啲擺得上台面，亦即係理論上唔同嘅原因啦。咁而 Freud 嘅理論咧，其實好多人咧係會批評佢被泛性化，即係我哋會話乜嘢都係講成性。例如咧，弗洛伊德會覺得其實我哋潛意識好多咧係啲乜嘢內容，嗰股驅力係點樣嚟咧？就係其實壓抑咗一啲性嘅念頭。性咧，咁呢個咧正正咧都係榮格同埋第二啲學者咧對弗洛伊德嘅批評啦。榮格認為其實我哋嘅潛意識咧係唔單止壓抑性慾，而係仲有好多好多部分，甚至咧係聯繫到遠古文明流傳俾我哋嘅記憶嘅。我哋呢個集體嘅潛意識就好似有佢內在嘅生命咁，要延續佢嘅故事。